埠，幫助開埠建立建成一個咁大嘅大埠。喺歷史書改咗咯，冇呢號人物。唉，剛才知道相機影一影剛才個畫面，叫你做畫面啦。我哋有啊。過唔過到啊？剛才嗰個角度啊。中國有昆崙山咪？我哋有昆達山。昆達山係呢個小市鎮嘅名，唔係山嘅名啊，小市鎮嘅名。呢個位置係咪剛才我哋喺嗰邊影過嚟嗰啲嚟？唔同㗎啦，唔係唔係嗰度啊，冇咁多，冇咁靚，呢度靚嗰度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！呢度。係。全部係另一個世界。上邊有一間酒店，正式嘅酒店啦。其他啲唔係酒店，不過唔好佢哋咁